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仲記唔記得我2個月前去咗港人眼鏡配咗呢一副太陽眼鏡啊？呢一副Hoya嘅太陽眼鏡呢，的確幾好戴嘅。我戴咗去珠海啦，帶咗去布吉旅行呢，都係冇問題。咁今日過嚟港人眼鏡又係做啲咩呢？因為老闆話呢，依家港人眼鏡呢，就嚟到暑假，有一啲優惠啦，同埋有一啲新嘅設備可以同大家介紹翻。咁過到嚟港人眼鏡嘅方法非常簡單，大家羅湖口岸一出去之後咧，可以坐1號線搭一個站去到國貿站，跟住 B 出口斜對面見到呢一個國際貿易中心大廈，上5樓咧就會見到港人眼鏡噶啦。咁我依家就入咗嚟啦，慢慢同大家再介紹先。Let's go！ 咁港人眼鏡咧，遲啲咧就會再擴建呢一個場地嘅。咁今日咧禮拜6啊，你都見到係非常之多客人咧喺度配緊眼鏡嘅。咁依一個場地咧已經係有超過1萬尺噶啦，有非常之多嘅鏡框咧可以俾大家選擇。咁佢哋呢一度咧有4個嘅驗光室啦，跟住呢一度有一啲進口嘅驗光儀啦、眼測量機啦、眼底照相機啦、數碼裂縫機啦、蔡司授權嘅一系列設備都有嘅。跟住呢一度仲有一個 Hoya 嘅智能測量鏡啦。之前我副太陽眼鏡咧就係利用呢一個測量鏡測量出嚟嘅，所以先至可以戴到咁舒服。佢可以攞到12項參數，同埋咧佢哋係會主動邀請佢哋嘅客戶咧係用呢一啲設備啊。因為我之前見過有啲眼鏡鋪頭咧，啲設備咧係猶如擺設擺喺度嘅，唔會叫客戶用嘅。咁啱啱見佢哋嘅職員咧都叫啲客戶咧使用下佢哋呢一啲嘅設備，睇下啲眼底啊、眼球嘅。老細呢一個新嘅羅登士德儀器咧超犀利，啱啱咧連前邊個顧客咧做個白內障手術咧都睇得出嚟啊，超驚訝！好啦，依家我哋請咗佢哋嘅首席驗光師幫我哋介紹呢一台全深圳得1部嘅儀器。你而家睇到呢台呢，就係我哋嘅羅登斯特價值百幾萬嘅一個眼部綜合測量儀嚟㗎。佢可以出我哋眼部最重要嘅14項嘅數據同埋一個詳細嘅分析。咁好啦，咁我依家體驗下呢一個羅登士德最新嘅儀器，到底可以測到啲咩數據出嚟先。啱啱咧已經見到好多人喺度測試啊，終於到我啦！依家下巴放呢度啊，額頭頂住前邊。呢個儀器咧差唔多要驗咗成5分鐘咧先至出到數據，非常之仔細嘅。無論你眼睛嘅近視啊、散光啊、老花嘅度數啦、眼角膜嘅厚度啦，同埋你整體眼睛嘅總健康度咧，都可以測試到出嚟嘅。呢一度咧就係我啱啱 check 出嚟嗰個結果啊！你而家睇到呢度呢，可以睇到你嘅瞳孔大細啊，呢個係白天瞳孔嘅大細嚟㗎。3.0就比較正常咯，呢個稍微細咗少少。正常白天嘅話大概係2到3左右，你呢個1.9啊，即係瞳孔白天細啲啊。呢個呢係你正常嘅瞳孔大細嚟嘅。跟住呢個係你嘅度數啊、散光啊，你嘅散光比較高喎，400幾度。係啊，300-400度啊，呢個位置啊。今日呢個呢仲可以睇到你呢個眼角膜嘅狀態一個弧度啊。呢個角膜散光有200幾度，眼角膜表面嘅散光。你而家睇到呢個呢，就係我哋眼睛頭先出嚟一個數據嚟㗎，佢係一個高階像差一個分析圖嚟㗎。你見到呢度呢，即係呢個光點啊，佢係咪向出邊向兩邊係咪會散開啲光線啊？見到未啊？係啊，呢個證明呢，即係你個高階像差呢可能會稍為犀利少少。即係直接啲講呢，就係我哋睇嘢嘅視覺質量可能會稍微差少少。哦，即係我個左眼嗰個睇嘢視覺質量就差過右眼。左眼右眼其實都有，你見到呢度啊？係，其實都有，你見到，即係呢個光線啊，佢係散開嚟嘅。明白。所以我哋睇嘢咧，即係高階像差比較犀利啲嘅，我哋睇嘢嘅還原嘅情況啊，即係我哋睇嘢嘅視覺質量啊，相對嚟講可能會稍微差少少。OK，依家請咗老闆介紹下佢哋暑假有咩優惠。暑假咧，我哋優惠咧繼續，即係單焦點嘅老花近視又好，都係 Hoya 2.5折，即刻有得拎嘅。電製鏡片咧都係35折，蔡司4路都係一樣價錢俾大家。咁即係折扣同翻之前都係一樣嘅。係啦，電製鏡片咧我哋都係35折啦。OK，咁依家你哋又出咗啲咩新鏡片？好似話係為小朋友而設嘅喎。啱啱上市嘅呢3個牌子都係更新咗，出咗新一代嘅防紅矯視片。即係之前咧蔡司咧放上一代嘅係小樂園咧，而家咧係小童寶。佢上一代咧只可以防紅嗰個近視加深，咁樣小童寶咧佢係可以近視可以防到，同埋咧散光都可以防到嘅喎。咁犀利，即係散光同埋近視都防到。喂，如果我以前細個早啲識你就好啦，我依家近視唔使600度啦，散光亦都唔使400度啦。係啦，你散光好勁嘅。我散光好勁啊，2個加埋成1000度啊，就嚟要激光矯視啊。咁樣你上一次譬
你嗰副鏡片點樣？ OK 啊，想富配嗰個冇問題啊，係帶埋去泰國玩都 OK 啊。咁樣價錢咧，我覺得都係俾到最優惠嘅價錢俾大家啦。即係蔡司、Hoya 同埋伊士路都係有防紅鏡片。係，全部更新咗，全部出咗新嘅一代出嚟。 OK，咁最抵玩都係 Hoya 㗎啦，咁個價錢排列。Hoya 係時間更加長啲，哦，時間更加長啲， 15個月之內度數加50度咧，可以免費換。換副新㗎。係咁好，即係係啦15個月內我加深度數就可以換副新㗎啦。係啊，超級大，之前都係半年。之前都係半年，咁係蔡司有幾耐啊？蔡司同個伊斯路咧係12個月，依家全部時間加長咗。即係有乜嘢小朋友加深度數即刻過嚟可以換個副？冇錯，有冇話要等幾耐咧換個副？都係定製噶嘛，一般都係七個工作天。如果你話你預算真係有限嘅，咁呢度最平咧單焦點嘅高清國產鏡片咧，連埋鏡框啊，39.9咧已經可以配到啦。伊士路單焦點嘅356蚊，國產漸進高清係漸進啊，連埋鏡框128就已經可以配到啦。Hoya嘅漸進最平啊，最平係可以做到188蚊，而且有得送太陽眼鏡、老花鏡同埋呢一啲按摩卡去樓上紫陽按摩店嗰度按摩嘅。同埋咧，日本 Hoya 嘅鏡片咧係老細主打嘅鏡片，所以咧佢呢一度咧係會特別平嘅。咁 Hoya 嘅鏡片嘅價錢咧最平就係呢一啲系列啦，咁就俾大家參考一下。如果有呢一啲舊嘅眼鏡咧，仲可以再打多個8折添。呢一度咧，如果你話配眼鏡咧，唔想話再加錢買一啲有牌子嘅鏡框咧，呢一啲鏡框咧全部咧都係送嘅，原價咧就98蚊，但係配眼鏡咧，你用個鏡片嘅價錢咧已經可以配到成副眼鏡啦。老細依家係翻咗一啲 AI 鏡框喎，係嘛？一路都有嘅。一路都有㗎。係啦，呢個係小米，小米啊，有咩特別啊？拍照錄影同埋 AI 對話都可以嘅。哦，洛奇咧係賣到最特別好噶啦。點解嘅？洛奇佢個功能係特別齊全啲，同埋咧佢個連個 App 咧係嗰個兼容性特別好。哦，兼容性比較好係。小米咧，佢一定係如果你咁多功能要全部出晒嚟咧，一定係用翻小米嗰部機。哦，要用小米部機先用到。係呢部咧，你小米好，即係蘋果、華為都好，都可以用翻自己部手機就搞掂啦。個洛奇嗰個牌子嘅 AI 眼鏡。冇錯。同埋老細咧，趁暑假咧，亦都翻咗好多唔同嘅新牌子啊。Elisu 嘅牌子咧，老細都翻咗翻嚟。跟住呢一啲咧，亦都係一啲新嘅牌子，同埋亦都多咗好多咧手作嘅鏡框，即係全人手打造獨一無二嘅鏡框。如果大家上嚟配眼鏡攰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喺呢一啲梳化啊同埋按摩凳上邊咧休息嘅。跟住呢一度嘅嘢飲咧，全部咧都係免費任飲。咁好啦，咁呢一條片就嚟到依度啦。呢條影片咧主要想同大家 review 翻我呢副太陽眼鏡好唔好戴啦，同埋順手過嚟睇下佢暑假咧會有乜嘢新嘅儀器啦、新嘅防紅鏡片啦同新嘅折扣嘅，全部咧都同大家介紹完啦。希望大家會中意呢條影片啦，中意嘅話俾個 like 我哋呢個頻道 ，follow 我 IG，有咩就下邊留言話翻俾我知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